大家好，又到講千字文嘅時候啦。今次繼續講以回漢魏，月感武丁。佢係跟住前邊一句換弓匡合，濟弱扶傾。呢個以回漢魏，月感武丁講4個人物啊。前面講嘅一集係講以回漢魏講嘅2個人啊。呢個以李貴使到漢高祖擺翻正佢嘅大仔太子漢惠帝。呢度第2個咧就講殷商嘅時候，傅說月感武丁。傅說呢個人咧喺千字文裏頭講過2次。第一次咧就係外受傅訓，入奉武儀。呢個傅說嘅傅，外受傅訓。我哋成日講師傅用嘅就係呢個父字啊，好多時用父親嘅父係借用咗，但係真正講師傅嘅傅，點解嗌師傅就係響呢度嚟。傅說係一個人，月感武丁，佢感動咗一個殷商第22朝帝，第22朝帝就係武丁。呢個武丁響600年嘅殷商歷史裏頭，又係一個中興之主。因為當時咧響山東啊、河南啊嗰一帶地方咧，實際上即係我哋講嘅中原地帶。中原地帶經常都係受啲外族喺度侵蝕，呢度你食我一啲，我蠶食你一啲，食下，食到殷商嘅地盤就越嚟越細，越嚟越細。武丁接咗另外2朝人，一個就係盤庚，一個就係小月啊。盤庚又有遷都，一個小月係另外一個。所以講響殷商裏頭咧，佢輪流一族人去排列做莊嘅時候，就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啊。我哋都講過好多次，呢個10天干就係殷商時候佢哋一族嘅排列啊，類似我哋依家嘅邦聯制咁嘅環境啊，輪流上嚟坐位。武丁夢中遇見咗傅說，係咪夢中遇見呢？咁啊，有啲史書就記載話係響武丁響未做王之前，佢就四圍去拜訪民間嘅嘢，去到一個富岩嘅地方，識得一個奴隸喺度打蛇，同佢傾下偈。你發覺佢好有學問，但係地位相差太遠，一個係準備做王嘅人，一個係做一個奴隸，所以佢翻去之後接咗位之後，佢用講故事講夢嘅狀態，希望嗰啲大臣去幫佢揾翻呢個傅說翻嚟。好，揾到呢個傅說翻嚟，傅說不但只能夠說服得到武丁，而且佢能夠用講哲理、講故事嘅狀態，使到武丁周邊嘅群臣都信服。所以呢個就叫做月感武丁啊！呢個月字實際上係我哋講話嘅說字。呢個說字咧，佢有幾種讀音，一個係月，一個就係說服嘅說嚇，一個就係閱讀嘅閱，呢度呢個閱，一個就係我哋說。好啦，呢個點解一個對一個熱咧？對，你睇到啊，好似一個人喺度用隻手喺度講嘢啊，即係相當於我哋嗰啲大聲公咁啊，以前嘅大聲公咁樣去講嘢。
可以傳播聲音遠啲，呢啲就叫做旋。旁邊一個言，言係咩啊？一字一言，一字係一言。我哋講字，呢個就係言，呢個就係言，你講出嚟呢個就係言。呢個粵或者對咧，就係講一串嘅話出嚟，將佢連埋一齊就係說啦。個說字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師傅嘅傅說唔係說，我哋讀千字文呢個讀粵，傅說。武王係中興之主，係殷商時候嘅中興之主。佢前邊係盤庚、小元庚、月都係天干裏頭嘅，丁都係天干裏頭嘅字。好啦，今日講以回漢魏乙錦武丁嘅第二節就略略介紹到呢度，都係略略，因為大家要詳細了解，繼續翻書。多謝大家。